個第26版，大家揭翻開26版，26頁，講宗派。我哋上一次同大家講宗派，教會歷來分咗好多個派別，有啲係嫉妒紛爭，有啲話我係屬保羅，我係屬亞波羅，我係屬基法，我係屬基督，咁嘅分法係唔好。保羅責備佢哋，基督係分開嘅麼？保羅為你哋施浸麼？等等。咁有啲分宗派呢，你唔分又唔得。人家點水禮，我哋不能夠點水禮，我哋要受浸。好啦，咁有啲叫浸信會，就另外呢有一派啦。嗰個係為真理出嚟嘅。仲有啲人呢話，佢話教會地方教會啊，只係一個嘅啫，咁咪一個城得一個教會，就係我哋噶啦咁。其他嘅叫做半路涼亭咁，係咪啊？或者叫做宗派咁。我哋上一次都講過啦，其他各派都好啦。保羅寫俾哥林多，佢唔係話寫俾四派，係寫俾哥林多神的教會。哥林多分咗四派，保羅寫信冇話你哋係宗派，你哋唔係教會，唔係寫俾哥林多神的教會，在哥林多神的教會。咁呢個呢，我哋上一次同大家講咗啦。今日同大家要講嘅合一嘅問題。有啲人就話啦，教會分得咁多派唔好，合一。我哋知道喺全世界而家呢，主張大合一。到底呢一個合一係唔係聖經裏邊嘅合一呢？嗱，今日同大家睇啦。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喺外國都係，佢話呢而家我哋要大合一咁。各宗派合埋，無論咩派合埋，拆招牌，唔愛浸信會嘅名，唔愛長老會嘅名，唔愛衛斯理會嘅名，合一咁。中國仲特別，點樣合一咁就唔愛招牌，呢個固然啦吓。另外呢，和尚師姑牧師合一咁。啱唔啱先，弟兄姊妹？嗱，聖經係咪叫我哋咁樣嘅合一呢？嗰啲叫做混合、大混合，唔係聖經嘅合一。咁我哋知道教會分派係唔好，但係有啲時候形成咗有啲走歪路嘅，我哋要出嚟嘅呢，咁你唔分又唔得。不過呢，既然分咗咁多派啦，有好多係好嘅派，但係有啲呢走極端。咁我哋點樣呢？如果係同埋一切都係相信一位救主嘅話呢，咁我哋喺生命上合一。大家留意我哋睇翻約翰福音17章。約翰福音17章11節，11節一齊讀。從今以後，在世上，他們卻在世上，我往你那裏去。聖父求你因你所賜給我的名保守他們，叫他們合而為一。大家留意呢度合一，叫他們合而為一。大家留意基督嘅身體係教會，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嚴格嚟講係唔係合埋嘅呢？大家話係全個身合埋嘅咁，但係點合嘅呢？神俾我哋嘅，絕對唔係人為嘅合一。弟兄姊妹，你就唔能夠話，我而家俾隻手你，加入你嘅身體合一咁，
咁得唔得？弟兄姊妹，身體手啊腳啊係神俾我哋嘅，係咪啊？已經係一㗎啦，係呢個合一個字啊，原來喺原文就係唯一，成為一個。呢個一個咧就係身體，有人做手，有人做腳，你唔能夠話啊！而家你嘅身體少一隻手喎，我而家咧我加隻手俾你啦，咁合一咁。嗱，呢個合一咧係人為嘅合一，所以話咧聖經唔係講呢個合一，唔係人工嘅合一，係咩啊？神自己做工作。你睇下點樣講啊？聖父啊，求你因你所賜給我嘅名，保守他們，叫他們合一，合而為一啊！喺原文就合一，像我們一樣。弟兄姊妹，唔好講，記得唔好講話。大家留意啊，唔好講，啲咁細聲人都聽見，唔好講，啲咁多都聽到晒嘅。嗱，大家留意啊，呢個合一呢唔係人工嘅合一，係咩呢？神俾嘅，然後呢就叫我哋保守。弟兄姊妹，咩叫保守啊？而家你呢個啊，譬如講呢嚿鐵啊，俾咗你，俾你點樣啊？你保住佢，保守就保住佢喎。如果你冇呢，可唔可以講話嗱？你保住嚿鐵啊，咁保唔保得啊？你冇，我有咗啦，就保住佢。原來聖經嘅合一啊，唔係叫我哋製造合一。哎呀，拆招牌啊！浸就會唔會？長老會唔會？衛斯理會唔會？咁拆咗呢就叫合一啦。咁唔係，原來教會就係合一噶啦，唔使我哋人工製造。問題就係要你保守，保住嗱，呢個大家係好緊要啊！咁我哋而家先同大家睇一睇，請大家揭開以弗所第4章。第4章第3節，頭先我哋讀過啦，大家再聽一聽。喺253版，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大家睇住呢度有冇保守兩個字啊？又有啊，講真合一就有保守，說明呢個合一唔係我哋去做嘅，我哋做唔出嚟。我哋但弟兄姊妹，叫佢上高呢唔好嘈啊！佢哋喺上高收冷氣啊，下個禮拜有冷氣啦，大家就冇咁熱嘅啦。大家睇啦，保守係你已經有嘅，保住佢，唔係製造，唔係冇。而家嚟搞合一，歷來教會啊就有呢個毛病，一味自己去搞合一。嗱，呢個真係錯嘅地方啊！嗱，睇到聖靈所賜，冇錯，喺聖經裏邊原文就冇所賜嘅兩個字。呢句說話應該係聖靈嘅合一，唔係你嘅合一，唔係我嘅合一，係聖靈嘅合一。不過呢個聖靈嘅合一呢，已經喺教會裏邊有啦。問題就係你保唔保守。嗱，弟兄姊妹，呢一個係生命合一。如果每一個基督徒真係有生命嘅，你一信耶穌啊，就合一噶啦。嗱，請大家留意下，一信耶穌啊，就係合一噶啦。我信耶穌，真信喎，假嘅唔算數喎。真信耶穌嘅，點叫真信啊？大家話我信有一個神，未係。你話我真係信呢個神啊，冇假噶。
如果咧冇神嘅話咧，我哋就唔會咧宇宙之間唔會咁奇妙噶。喺呢度上，喺呢度上。大家留意啊！叫佢唔好揼啊！叫極都仲揼嘅。阿柏生上去啦，柏生上去都係咁揼。嗱，我哋講啊，係靈裏嘅合一。嗱，記住啊，係我哋嘅靈裏邊嘅唯一。咁啊，問題啦，嚟咯噃，弟兄姊妹，係生命嘅合一。咁你如果冇生命嘅咧，根本就唔合得一。弟兄姊妹，有啲假先知，有啲不信派，合唔合得一嘅先？唔合得。聖經話咩啊？要信和不信嘅不能同負一軛，合咩一啊？佢冇生命嘅。我哋信耶穌有生命嘅，嗰個係假先知、假基督嘅，嗰啲東方閃電係假基督嚟嘅，合唔合一啊？唔合得一，一定有生命先，真信嘅，真信呢位神，同時咧要信靠耶穌就得救嘅，係咪啊？淨係真信都唔得嘅，我信呢位神真噶，好真嘅，真到不得了噶咁。我同大家講嘅，大家記唔記得？呢個火車去北京嘅，我真係信嘅。一啲都唔懷疑嘅，不過我唔上車得唔得？弟兄姊妹啊，我唔靠佢。嗰架火車咧係真，你又信咧係真，但係佢開車嘅時候與你有冇關係？冇，你要靠佢上去啦。上去咧你喺打關鬥都得，佢同你帶去北京嘅啦。我哋信得耶穌咧，雖然我哋好似打關鬥啊，有時候我哋都好好軟弱，會跌倒係咪啊？都會得救嘅。不過呢。當然啦，如果你喺打關鬥，人家鬧你噶嘛，係咪啊？人家話你唔好咁搞法噶，咁受雞損嘅係咪啊？所以話咧，我哋相信有一位神咧未得救，你相信到嘅100%呢位神係真嘅未得救，一定要靠。所以英文叫 believe in， 在裏邊，你咧靠呢架火車，你入咗裏邊啊嘛，你在裏邊啊嘛，咁你得救啦。你翹埋手咧喺度瞓覺得噶啦，佢就帶你去北京噶，係咪啊？咁我哋信耶穌得救嘅咧，真正信靠耶穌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相信耶穌，相信呢位真神啦，又相信我哋有罪啦，又咧求神赦免我哋嘅罪啦。咁咧我哋咧靠耶穌嘅寶血洗咧噃，咁呢個咧就係得救啦。耶穌釘十字架流血，我信真嘅，與你冇關係。點解啊？你唔靠佢嘅寶血，佢嘅寶血咧就冇洗淨你嘅罪。所以話我哋真係信靠嘅呢就得救啦，咁啊得救呢就係一噶啦，你又得救有耶穌嘅寶血，我又得救有耶穌嘅寶血，佢又得救有耶穌嘅寶血，唔使講都合一噶啦。咁大家話唔係，哥林多教會呢佢哋都係得救嘅，分咗4派，分咗4派唔好，呢個係唔好。咁啊點樣呢保守合一？嗱呢個就唔係保守咯，有合一噶啦。乜嘢叫做保守呢？唔好破壞。嗱，譬如講，我有個手，兩個手係合一噶啦，係一噶啦，係嗰啲身體噶。但係點樣啊？我哋會破壞嘅呢？我哋搵嚿石頭冚佢，當然你唔會冚啊吓。不過就咁講，假如咁講，我要冚呢個手，我右手叻，呢個左手唔叻，我要冚你流血咁。今日喺教會都有嘅。弟兄姊妹同弟兄姊妹有啲咩嘢啊？有啲咩爭執啊？有攻擊啊、批評啊、論斷啊，有冇啊？弟兄姊妹，實在只係呢個手冚嗰個手啫噃。啊，原來嚟講咧，就係教會裏邊啊，你去破壞合一，係一嘅啦，你破壞佢嘛？咁點啊？保守佢，唔好破壞。不過唔容易噃。有啲弟兄姊妹啊，唉，睇佢個樣啊，我真係飽噶啦。你叫我唔批評佢點得啊？你叫佢叫我同佢和好又點得啊？
佢呢個人都唔像一個基督徒噶。冇錯，我講真係信耶穌噶。咁真係信耶穌，有時都會好論盡嘅，唔係話好晒嘅，係咪啊？佢又貪心啊，又鬼骨啊，又驕傲啊，又鬧人啊，有啲時候咧又呢樣嗰樣啊。不過咧，真信耶穌咧，應該盡量去減嗰啲，係咪啊？咁但係咁嘅時候咧，大家碰頭啦，破壞合一。咁啊點啊？保守咁容易保守噶？唱高調啊？保守，弟兄姊妹，我哋大家都曾經講過啦，唔好嬲人，唔好鬧人，唔好咧議論人。講就講啦，但係有冇人繼續嬲人啊？有冇先？弟兄姊妹，唔好發脾氣。咁講咗好多次啦，有冇人繼續發脾氣噶？咁要保守咁，唉，我都想唔發脾氣噶啦，不過梗保唔住呢。所以以弗所點講啊？大家睇，大家再讀第3節，用一齊4章第3節啊，4章第3節，用和平彼此聯絡。睇到未？保守好難啊，竭力，乜嘢叫做竭力啊？盡力保守係難噶啦，所以用竭力兩個字，大家讀聖經唔好漏嗰兩個字喎。係叫我哋保守。原來呢喺耶穌喺約翰17章祈禱啊，就求父保守啊。咁父神保守你係一方面啫，咁我哋自己又要保守啊。咁我哋保守就難咯，神保守我哋容易，係咪啊？我哋保守就難啦，難係點啊？都要噶嘛，竭力。弟兄姊妹，我唔知有幾多個弟兄姊妹，你嚟聚會，你翻屋企嘅時候又同人鬧交，你話我補唔嚟啊，我好難啊，有冇竭力？咩叫竭力啊？盡力係咪啊？你盡你嘅力量，要靠乜嘢咧？靠聖靈。嗱，今日同大家講呢個問題啊，咁我哋每一個咧就唔使你製造合一。只要你唔好破壞合一，只要你保守聖靈嘅合一，你話我好難啊，竭力保守，竭力都唔得啊，靠聖靈保守得唔得？弟兄姊妹，好，嗱呢個大家弄清楚先啊。所以咧，你唔好聽有啲人講話合一啊，大合一啊，呢個叫做大混合啊。好啦，嗱我哋唔好冚埋以弗所呢段經文。等一陣，我哋同大家再要睇下。咁我哋大家留意啦，喺呢個第27版嗰度啊，咁個合一係點樣嘅呢？不分猶太與外邦。呢一個字經文啊，大家睇，一齊讀啦。我們不拘是猶太人，是希利尼人。好，呢個係哥林多前12章13節。幾段經文都有，加拉太亦有，哥羅西亦有。乜嘢叫做猶太人？猶太人就以色列人啦。乜嘢叫做希利尼人？希利尼就係外邦啦。猶太以外嘅就叫做希利尼人喎。猶太以外就係外邦，希利尼就係希臘國。希臘係當時呢代表外邦嘅，所以話唔論係猶太人係希利尼人，只要你信耶穌係合一。下邊不分自主嘅為奴嘅，自主咩叫自主？做主人咯。為奴呢？做奴隸咯。嗱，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或者冇奴隸啊，但係有冇工人啊？你有冇請工人啊？弟兄姊妹，請工人煮飯係咪啊？咁你係做咩嘢？你係做主人咯。咁我同你煮飯嘅呢就係僕人咯。咁你信耶穌，你個僕人又信耶穌，你會唔會話我係主人喎，我叻過你喎？你做工人，你做煮飯嘅啫噃。按世界上嘅嚟講呢，冇錯，你係主人，同你你仲要俾錢佢係咪啊？又俾飯佢食，俾地方佢住啊。但係喺主裏邊嘅係咪一家噶？係啊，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做主人。甚至乎有啲做僕人嘅，佢嘅靈性仲好過主人嘅，有冇你知喎？有咯，不分自主嘅為奴嘅。第三個小點咧，不分男女。弟兄姊妹，我哋喺主裏邊嘅冇分男女噶，不分男嘅一樣得救，
女嘅咧一樣得救。會唔會話男嘅得救容易啲㗎？女嘅難啲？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啊？有冇話我哋係因信得救？啊姊妹咧因信又加上行為得救，分唔分㗎？唔分嘅，大家一樣嘅啊。又咧不分受割禮嘅，不受割禮嘅。啊猶太人咧就受割禮嘅啊。男嬰兒出生咧就受割禮嘅，呢個係猶太人嘅。咁我哋喺外邦嘅咧，我哋唔守律法噶嘛，我哋就唔受割禮嘅。係猶太人舊時分噶，哇嗰啲唔受割禮噶，乜嘢唔入得噶，我哋嘅會堂啊等等噶。而家咧唔分，仲有唔分文化嘅程度。喺哥羅西第3章嘅11節嗰度，化外人、西古提人唔分。乜嘢叫做化外人咧？佢唔識希臘文化嘅，即係冇文化嘅人。化外啊，冇文化嘅人。今日有冇嗰啲唔識字嘅阿婆啊？有冇啊？弟兄姊妹？有。化外人。西古提呢係野蠻嘅代號啊。咁呢個呢唔分，有野蠻人又好，有呢冇文化又好。咁啊當然呢有文化嘅又好啦。咁嗰啲唔使講文化噃，因為好多人呢認為有文化叻，我哋信耶穌呢就得咁啊。嗰啲咧冇文化嘅咧就唔掂噶嘛。嗱，唔分，保羅話唔分喎。嗱，哥羅西又咁講，哥林多前又咁講，啊呢個咧加拉太又咁講，係咪啊？唔分。咁你有幾個不分啊？有5種嘅不分。合一啊嘛，合一就唔分啊嘛。因為點解咧？你信耶穌，你得生命嘛。我信耶穌，我得生命啊嘛。你係啲猶太人信耶穌得救嘛？唔係猶太人信耶穌一樣唔分，係合一嘅。我信耶穌，我係咩啊？我係呢西古提人。你信耶穌係化外人，一樣得救，唔分，合一，已經係有合一嘅啦，唔使人為，唔使製造嘅。問題記住啊，你唔好破壞，記唔記得啊？唔好破壞合一，合一就係合一嘅啦。咁我哋而家睇翻以弗所第4章第4到第6節，喺呢度俾我哋見到有7個合一，7種。當然啦，呢7種合埋都係一個吓。以弗所我哋睇翻第4章第4節，身體只有一個。呢個身體就係講教會噃，唔係講你同我吧？教會，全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弟兄姊妹，幾多個身體啊？一個。合一唔合一啊？合一。我個身體，我有手有腳，合唔合一啊？使唔使我製造合一㗎？弟兄姊妹？唔使噶嘛。我加隻手落去，聽日又加隻腳落去啊？我又加隻眼落去啊？咁合一㗎係咪㗎？唔係嘅，身體只有一個，呢個係教會啊，一個。咁啊，第二咧，聖靈只有一個。嗱，聖靈嗰個靈嗰個聖字啊，原文冇㗎噃。大家睇旁邊係咪有3點㗎？嗰3點咧，你如果睇聖經嘅開頭嗰頁咧，說明嘅有3點喺旁邊嘅咧，嗰個字啊喺原文冇嘅。咁啊，中文加落去咧，有時就加得好，有時咧就加得唔啱。所以啊，嗰啲聖經裏邊都寫點樣幾點，等你知道靈只有一個。嗱，睇下嗰個靈字喺原文就係呼吸咁解。原來神把氣吹入亞當嘅鼻孔，神嘅呼氣就係靈啦。亞當啊，神做咗佢之後係用泥土用塵土做噶嘛。當時佢生唔生噶？唔生。點啊？要等乜嘢啊？神吹一啖氣，呢個係靈嚟噶，係神嘅氣。神嘅氣就神嘅靈，神嘅靈一吹入去嘅時候，亞當就有了靈。咁咧個靈啊，神嘅氣一吹入有靈，
咁啊靈同身體一碰咧，就碰出個魂出嚟喎。嗱，神冇另外做魂嘅噃，靈同身體一接觸，嗰個魂就喺度啦。所以咧係有靈嘅活人。嗱，記得啊，創世記嗰度啊，係一個有靈嘅活人。呢度俾我哋見到啊，係神嘅呼吸啊。咁咧，當然喺基督裏邊咧，我哋個個都有靈嘅啦。嗱，而家我哋信耶穌，個個都有靈，未信耶穌嘅都有，不過嗰個靈係死咗嘅，係咪啊？你睇下以弗所第2章第1節咧，你們死在過犯罪惡之中，明明生勾勾噶嘛，以弗所人，點解話佢死啊？你過去死啊？過去死乜嘢啊？弟兄姊妹，你過去死咗啦，咁死咩啊？你話我都未死過，吓，原來係講靈死嘛，係咪啊？下邊咧，他叫你們活過嚟啊，冇錯，喺原文就冇呢句說話嘅，中文加呢句咧，都加得幾好啊！咁啊解釋咗咧係活過嚟啦，因為點解咧？因為第6節啊，俾我哋見到啊，他又叫我們與基督耶穌一同咩啊？復活啊！大家話耶穌未翻嚟冇又復活？靈復活啊！耶穌翻嚟身體復活啊，同唔同啊？弟兄姊妹，唔同啊嘛！而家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啊，我哋嘅靈復活咗噶啦，身體復活未？身體都未死，點講得復活啊？我哋嘅靈死咗噶，信耶穌啊，一啖氣啊，所以咧呢個靈啊就活咗啦。所以話咧，以弗所第4章啊，靈係一方面可以講同一個靈，因為你信耶穌嗰個靈咧係耶穌復活嘅生命，我信耶穌嗰個靈咧係耶穌復活嘅生命，係大家同一個生命，大家同一個靈。嗱，寶貝啦，咁啊，既然大家係同一個靈嘅時候咧，啊，弟兄姊妹係咪合一啊？係咯，咁啊更加可以講話聖靈。因為雖然呢處啊喺原文咧冇個聖字，但係實在咧加咧又加得幾好嘅。點解呢？弟兄姊妹，你信耶穌，你有聖靈；我信耶穌，咁我有聖靈，咁我裏邊有聖靈，同你裏邊嘅聖靈同唔同啊？同噶嘛，聖靈係一個噶嘛。會唔會話你信耶穌嘅聖靈咧好啲，我信耶穌嘅聖靈咧係差啲？會唔會嘅？弟兄姊妹？你嘅靈好啲，我嘅靈差啲就得。你話你裏邊嘅聖靈好啲，我裏邊嘅聖靈差啲，得唔得啊？弟兄姊妹，唔可以，同一個靈。感謝神，聖靈係一個，喺你裏邊又喺我裏邊，係喺教會嘅裏邊。呢個係咩啊？合一，一樣。第二個，呢個係靈合一。第三個一呢？28版嗰度。下邊嗰兩句，正如你們蒙召，同有一個指望。乜嘢叫做指望？盼望。但係指望咧，比盼望啊又好啲嘅噃。大家係咪一樣？你讀聖經平時你或者冇留意啊？喺聖經嘅原文嘅意思咧，呢度翻得幾好。指望啊，有永生嘅指望；盼望咧，又可以永生嘅盼望，又可以世界嘅盼望。我盼望乜嘢啊？我盼望得多啲錢。我盼望咩啊？盼望得到個好嘅妻子。盼望乜嘢啊？盼望我生一個好嘅仔。呢個盼望，我哋未曾見到有邊個弟兄姊妹啊？我指望生一個好嘅仔咁係咪？你冇聽過指望啊？指望係在主嘅裏邊，同一個指望。我哋嘅指望係乜嘢啊？永生。嗱，弟兄姊妹喺提多書第3章第7節話咩啊？永生嘅指望，又可以講盼望。盼望咧就唔包括指望，指望咧又包括盼望。咁我哋喺呢個世界上又留意啦，弟兄姊妹，我哋有咗永生噶啦嘛，仲望乜嘢啊？原來我哋嘅永生一路傳到永遠。我哋嘅永生係帶來好多嘅福氣，係有嗰種嘅盼望。
又指望乜嘢啊？我哋盼望乜嘢啊？基督再來。弟兄姊妹，而家我哋望唔望耶穌翻嚟啊？望。耶穌翻嚟，我哋解決咯。世界咁多嘅艱難痛苦啊，咁多嘅疾病啊，咁多嘅屈氣啊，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被提啦。呢一個係同一個指望。弟兄姊妹，你真信耶穌有冇呢個指望？有啊。我信耶穌，我又有呢個指望啊。不過呢，有啲弟兄姊妹話：哎呀，耶穌咁耐都唔翻嘅，幾時翻啊？唉，都未咁快嘅，慢慢都唔遲啦。咁你呢就將嗰個指望啊減少咗。但係本來就同一個指望，你真係信耶穌嘅，你真係有永生嘅，就有呢個指望，因為聖經俾我哋見到嘅。下邊呢又俾我哋見到咩啊？復活。嗱，復活都係我哋嘅盼望喎。弟兄姊妹，而家我哋未復活噶嘛？咁我哋將來復活，大家會唔會喺度懷疑啊？我冇咁好，將來唔知復唔復活。哎呀，佢嘅靈性好，耶穌翻嚟佢一定復活。有冇咁嘅態度？弟兄姊妹，會唔會噶？唔會噶嘛。復活係個個都有同一個指望，同一個睇住啊，係同一個指望。仲有身體改變。如果耶穌翻嚟，我哋未曾離開世界，我未曾死，咁未曾死點啊？嗰啲死嘅就先復活啦。你同我點樣啊？弟兄姊妹，變化係咪？記唔記得啊？喺呢個帖撒羅尼迦前書咪講，我哋會變化噶嘛，身體變化嘛，變成點樣啊？變成主耶穌復活之後嘅身體一樣。耶穌復活點樣啊？閂埋門入得嚟，閂埋門出得去，有骨有肉。而家你同我得唔得？弟兄姊妹，閂埋門唔入得，閂埋門唔出得，因為我哋有骨有肉。復活之後呢，亦有骨有肉，但係閂埋門入得嚟，閂埋門出得去。哎呀，弟兄姊妹，呢個好唔好啊？弟兄姊妹，好喎。而家信耶穌，人家拉你坐監，咁你話閂埋門我又出得去，咁得唔得啊？弟兄姊妹啊，保羅得咯，嗰啲門開晒，係咪啊？但係唔係個個都得嘅咧，係咪啊？啊，弟兄姊妹，將來呢，我哋耶穌翻嚟被提嘅時候，我哋呢個個都變化啦。變化呢啊，咁你話你唔好走住啊！啊，你變咗都好啦，我閂埋門啦。人家被提你唔提得噶，得唔得啊？你咪閂咯，咪閂就夠啦。一變化，呼，聲上去。哎呀，嗰條柱嚟噶，唔使理佢，去咗啦，係咪啊？同有一個變化嘅指望啊，仲有呢獎賞喎。嗱，我哋都盼望有獎賞嘅。弟兄姊妹，你喺呢個世界上信耶穌得救就唔係靠你嘅行為啊，但係得救之後要唔要行為啊？要，行為好嘅啊，又或者係勤力為主嘅，侍奉主嘅，將來有獎賞嘅，係咪啊？咁你想翻去係賞呢還是罰啊？弟兄姊妹，賞。我同大家講過咧，獎賞啊，賞罰在我嗰本書咧，係咪啊？嗱，獎賞咧同埋賞賜咧係有分別嘅。賞賜咧一般嘅，獎賞咧就冠冕，有王做嘅。大家話哇啊，獎賞就最好啦，有王做嘅。如果你得唔到王咧，就有咩啊？賞賜。咩叫做賞賜啊？有人管5座城，有人管10座城。你話我呢，管1座都好啦，咁啊，因為我都冇咁好，係咪啊？你話如果做王呢，就管國嘅，就獎賞，有冠冕啊嘛。但係我冇獎賞，我只能夠管10座城，咁啊做省長啦，嗬，鄉長啦，村長啦，大家話區長都好，係咪？家長啦，屋企啦，係咪啊？嗱，弟兄姊妹，每一個弟兄姊妹呢，如果你喺神面前呢追求獎賞呢，都有一個盼望，盼望咩啊？得獎賞啊！得唔到獎賞呢，有賞賜，連賞賜都得唔到呢，弊咯，被丟在外邊，哀哭切齒一段嘅時間。得救係得救，但係像從火裏經過一樣，係咪啊？
咁呢個大家嘅盼望都係盼望獎賞啫，邊個盼望去俾火燒㗎？弟兄姊妹，有冇話我哋盼望耶穌翻嚟快啲啦？咁我翻嚟快啲俾火燒啦？咁有冇㗎？冇㗎嘛，盼望翻去得獎賞。咁我哋今日要唔要努力啊？要咯。啊，我哋琴日鬧咗人，今日仲好唔好鬧啊？琴日發脾氣，今日仲好唔好發啊？你記住啊！如果你發脾氣，你唔對付呢，將來呢翻去冇獎賞，不獨仲要呢受罰㗎。啊，咁呢個我哋講過啦，我哋唔同大家再講啦。下邊呢仲有天上嘅基業，嗱，有產業喎，有兩種嘅產業，一種嘅個個都有嘅，因為點解呢？我哋係神嘅仔嘛，阿爸會唔會俾產業我哋嘅弟兄姊妹？但係咁喎。而家咧，你阿爸俾產業你咧，就等阿爸死先得喎。我哋得產業，我哋嘅神會唔會死噶？唔會，唔會。咁我哋嘅神咧就俾產業我哋。嗱，弟兄留意啊，你記住，浪子回家，路加15章記唔記得啊？浪子出家嘅時候咧，得咗產業喎，一部分啫，係咪啊？咁啊，即係話佢出家嘅時候咧，佢已經有產業。回家嘅時候咧，就得嘅更多嘅，係咪啊？所以呢個咧就產業啊，天上嘅基業有兩種，有一種咧就係賞賜嘅基業，基業就產業啊。有一種係賞賜嘅，有一種係大家都有嘅。另外咧，新天新地嗱，弟兄姊妹，耶穌翻嚟千禧年國完咗之後，喺天家裏邊最好嘅嗰個地方咧就降下嚟，嗰個就係新耶路撒冷。就你同我去嘅地方，呢個叫做新天新地咧。哎呀，喺7年災難信耶穌得救嘅，在新嘅地球，呢個地球被火燒完之後，仲係呢個地球係新地。7年災難得救嘅，同埋有啲猶太人嘅等等咧，好多嘅嗰啲唔係教會嗰份子咧，就係新地嘅。咁我哋咧有個咩盼望咧？新天嘅盼望，有啲咧就新地嘅盼望。大家得救嘅有呢個指望啊，咁呢個呢就俾我哋見到啊。仲有以弗所第4章嘅第5節，一主，呢個主係邊個主？弟兄姊妹，世界好多主人，萬主，但係萬主之主係邊個？耶穌基督。我哋大家係咪一個主？係。大家話唔係喎，我屋企仲有主人嘅喎，嗰個係萬主，萬主之主，萬王之王係耶穌基督。你同我信耶穌，大家都係嗰個主。今日嗰啲東方閃電啊，佢又話要信佢嗰個女基督。弟兄姊妹，你信唔信女基督？唔信。基督係男嘅女㗎？男嘅點會有個女基督㗎？仲緊要喎，而家好緊要啊！甚至乎喺北方全港啊，佢話大馬站都好多人俾佢攞咗去啦咁啊！哎呀，弟兄姊妹，感謝神，大家都仲坐喺度，係咪啊？佢話好多人攞咗去，我哋未搬過嚟嘅時候，嗰個地方冇咁大，搬過嚟嘅時候，哎呀，又多咗人喎，唔知點解喎，係咪啊？我哋唔知呢係到底係走咗去啊，還是係多咗嚟呢？嗱，你唔好聽嗰啲人講啊，佢哋喺造謠。周圍講咧，佢話咧好多咧大馬站嘅人咧都聽咗我哋講啦，跟咗我哋嗰個女基督啦，咁唔好聽佢講。我哋嗰個基督係一主，呢個主咧係一個主，基督咧係昔在、今在，又呢以後永在，同一個嘅，絕對唔會咧舊時係男基督，而家咧就變咗女基督。你千萬唔好聽啲咁嘅嘢。耶穌講過喎，佢話將來有好多人冒我嘅名嚟，說我是基督。呢而家佢冒耶穌嘅名啦，話佢係基督啦。咁你好唔好信啊？耶穌話明噶啦，末世嘅時候，好多人冒佢嘅名，話我係基督，你唔好信。有人話咩啊？喺嗰度，有人話喺嗰度，喺嗰度。呢女基督而家話喺邊度？我哋而家未知道啊。佢喺嗰個喺佢個房嗰度，喺河南嗰個地方係女基督，你唔知道噶嘛？求主憐憫我哋，我哋係一主，係基督。仲係一信啊，弟兄姊妹，呢個信係咩嘢信呢？啊，唔係得救嘅時候嘅信心，冇錯，我哋得救咗啦嘛。如果你唔得救咗呢，
咁你根本就冇信心啊嘛。咁我哋有信心就得救啦。咁得救之後我哋合一呢，係一個信咩啊？係一個長遠嘅信，係得救之後我哋繼續嘅信心。弟兄姊妹，你同我得救之後仲要有信心。呢個信心呢係我哋生活上嘅信心，係我哋呢得救之後嘅信心。有啲弟兄姊妹得救係信得過，真係信得過有位神，又信靠耶穌寶血洗乾淨佢哋嘅罪，又信耶穌從死裏復活，就必得救。得救之後呢，有啲弟兄姊妹嘅信心軟弱嘅，有冇弟兄姊妹？有，有啲弟兄姊妹信心剛強嘅。有啲人呢嚇到嚟嘅時候呢，你仲信唔信啊？哎呀，我暫時又唔信啦。咁啊，個心裏邊話暫時，個口裏邊話我唔信啦。咁啊，有啲係假信嘅，唔使講啦。你一嚇佢，你未嚇佢都已經驚啦，係咪啊？有啲真信嘅呢，又都驚咗，信心不足。求主憐憫我哋。但係大家記住，我哋同有一個信，係從你得救嘅信一路伸延，直到耶穌翻嚟，唔好缺少呢個信。呢個信呢係直到耶穌翻嚟，耶穌翻嚟之後呢就唔需要呢講呢個信啦。見到耶穌啦，仲信咩啊？信啦，都係啦，喺度啦，係咪啊？弟兄姊妹，你信唔信你有阿爸咁啊？我都有阿爸，仲使乜信唔信阿爸嘅呢？你信又係咁，你唔信佢又喺度啊？你都見到你阿爸啦，係咪啊？耶穌翻嚟嘅時候係啦，耶穌喺度啦。呢個就唔係講信啦，所以如今常存嘅有信、有望、有愛，其中最大嘅咩啊？愛啊嘛，將來永遠係愛，係咪啊？而家都係盼望啊嘛，信望愛啊嘛，咁啊信呢係基礎嚟㗎。到耶穌翻嚟嘅時候呢，唔使講信嘅，大家自然就係信㗎啦。但係緊要嘅呢，一路愛到永遠。弟兄姊妹，將來嗰個永遠啊，係相愛好呢，還是相咬相吞好啊？哇！如果翻去天堂嗰時候咧，你仲想嬲你，我又恨你，耶穌愛我多啲，愛你少啲就好啦咁，會唔會咁嘅弟兄姊妹？唔會，係相愛嘅。呢個咧係寶貝，一主一信一浸。睇到話呢個4章第5節啦，呢個浸咧有人話係一洗點水禮，其實呢個一字啊就係講浸嘅。喺原文係浸嘅噃，嗰個洗字係中文有啲人翻譯嘅啫噃，因為點解呢？嗰啲洗禮會嘅人呢，就將佢翻成個洗字。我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受浸嘅時候呢，我哋講過啦，嗰個洗字呢，如果照正嚟講呢，洗仲乾淨過浸嘅，係咪啊？洗衫淨啊，浸衫淨啊，洗衫淨噶嘛，用番梘噶嘛。但係我哋受浸使唔使搵番梘噶？唔使，係浸就得啦。佢唔係洗。根本嗰啲洗禮嘅唔係洗，係點水。點水本來唔叫得做洗嘅。你將幾點水點落你嗰件衫度，你話我洗咗衫啦，咁得唔得㗎？弟兄姊妹，點可以叫洗㗎？呢個洗字都唔啱嘅，亦都唔啱㗎。係浸，係咩浸呢？睇啦噃，係一浸。我哋受浸一次就得啦。但係記住，點水禮呢唔算。所以咧，我哋叫做補浸。有啲弟兄姊妹咧，舊時點水嘅，而家補翻，因為你冇浸到嘛。你點水唔算噶嘛。但你話得救唔得？得救你係得救，因為信就得救嘛。有啲弟兄姊妹，我舊時點水禮，我得唔得救啊？你真信得救嘅，一信就得救，唔係等到你受浸得救。好多人咧就根據馬可16章佢話信而受浸嘅必然得救。而家我唔詳細講啦，我同大家都講過一本咧叫受浸嘅大家翻去再睇啦，嗰段經文點解嘅。咁我哋大家要明白啦，信而受浸呢，我哋信就應該受浸嘅。我哋受浸呢，呢個浸呢係一浸聖呢條俾我哋見到一浸。咁你有冇受過一次浸呢？你話我點咗水啦，唔算，因為個點水唔係聖經嗰個浸。咁唔係嘅時候呢，你冇呢個一，冇呢個一呢，所以要補浸。我哋唔叫你再浸，我哋叫你補浸。咁你真係信耶穌得喎，假信嘅呢，你補都冇用嘅。好啦，咁另外呢個浸呢，又可以講聖靈嘅浸。有人而家嗰啲靈恩派叫我哋追求聖靈嘅浸。
原來聖經話俾你聽，聖靈嘅浸，個個信耶穌嘅浸咗噶啦。今日有啲人睇啲書，有啲咧講話追求聖靈嘅浸，聖經冇叫我哋追求聖靈嘅浸。哥林多教會，大家知唔知道？哥林多教會就紛爭結黨嘅，係咪啊？屬肉體噶嘛，冇咁好噶。但係保羅點講啊？你受了浸，受了聖靈嘅浸，連哥林多教會嘅屬肉體嘅信徒都受咗聖靈嘅浸。咁今日你同我哋唔好懷疑咧，我哋係受咗聖靈嘅浸。原來啊，我哋一信耶穌嘅時候，聖靈把我哋浸入基督嘅身體裏邊，我哋有基督嘅身體裏邊嘅一部分。你係手，佢係腳，佢係眼，佢係耳，佢係口，係咪啊？各人不同啊嘛，係浸入基督嘅身體。所以聖靈嘅浸唔係我哋追求嘅，係一，係同一。第七個咧，一神。嗱，第4章嘅第6節啊，一神。下邊佢點講啊？呢個神係咩神啊？眾人的父，超乎眾人嘅上，觀乎眾人之中，也住在眾人之內。觀音得唔得？啊，菩薩得唔得？會唔會超乎眾人之上，住在眾人之內？弟兄姊妹，你未信耶穌嘅時候，嗰個菩薩有冇住喺你裏邊啊？你話有啊，喺我台底啊。嗰個係住喺你裏邊啊，唔係個台底裏邊，唔係你間屋裏邊啊，你嘅心裏邊啊。你個菩薩喺唔喺你裏邊啊？唔喺裏邊。但係我哋嘅神係點樣啊？超乎眾人之上，觀乎。咩叫觀乎啊？穿透，即係咁。而家我哋如果揾一支一條電線啊，拉就通過晒我哋咁多人，由頭通到尾，係觀乎啊嘛。咁聖靈喺我哋當中係觀乎穿透嘅。呢位神啊，係咧係各人嘅父啊，超乎眾人之上，係崇高嘅。我哋嘅神係最高嘅，係超乎觀乎眾人之中，係穿過所有嘅我哋得救嘅人係嘛，又住在眾人之內。哎呀，寶貝啦，弟兄姊妹，神住喺我哋裏邊。不過咁，神咧要藉着耶穌住喺我哋裏邊。耶穌升一天咧，差派聖靈，藉着聖靈咧住喺我哋裏邊。所以我哋有聖靈咧就係有耶穌，有耶穌咧就等於有神，因為住在眾人之內呢一位神。咁我哋大家睇過啦，以弗所第4章咧教導我哋說咧有7種嘅合一。大家睇過呢7種合一，你有邊樣冇嘅？你話我點水禮冇嘅咧，你快補啫。但係你有聖靈嘅浸，你真信耶穌嘅有聖靈嘅浸，聖靈喺裏邊噶咯。所以話咧，我哋喺神嘅面前咧，大家都係一噶啦。問題就係點樣啊？唔好破壞，記唔記得啊？就要咩啊？竭力保守。呢個俾我哋見到。咁而家講第2章第30版嗰度啊，歷代都有主張合一嘅。咁呢個我哋而家唔詳細講，因為我哋講教會簡史呢都提過啦。咁啊，大家睇下留意下，因為教會使徒時代之後呢，教會啊慢慢呢有啲異端滲入啦，有啲分派啦等等。咁啊，好多人呢主張，佢話教會應該回到聖經裏邊，要呢成為一個真正嘅合一咁。教父居普良咧寫過論教會合一啊，特別天主教嘅時代咧就搞大合一，呢個叫做混合。弟兄姊妹，而家全世界又搞大混合，等一陣再同我講啊。好啦，馬丁路德咧就更正出嚟，1517年之後，宗派咧漸漸嘅增多。所以啊，而家又有啲人咧主張教會合一，聽上好聽喎。教會合一咁係啊，聖經有噶。誰不知佢唔係好好啲研究聖經所講嘅合一係乜嘢嘅合一？係生命嘅合一呢，還是人為嘅合一呢？係組織嘅合一呢？係招牌嘅合一呢？係混合呢？還是在靈裏邊嘅合一呢？你要分開。咁
咁福音派就睇啦，大家知道加爾文主張各聚會歸自己嘅牧師同埋長老管理。法國嘅呢就開始就分開呢區會啦，有總會啦等等啊。咁呢啲係咪即係福音派？弟兄姊妹，我同大家講個福音派好唔好啊？唔記得啦，邊一派最好噶？福音派啦嘛，係咪啊？我哋大家都記住啊，我哋係福音派咁啱啦。咁福音派呢咁有好多嘅分別啊。咁但係有啲宗派呢係福音派嘅，係照聖經做嘅係咩派呢？我哋同大家講過宗派噶啦，加爾文呢個加達爾斯、諾崖天派、保羅派、波國米勒派、阿勒比根斯派、亞勒道派、羅德拉派、重浸派、門諾派、斯頓德派、浸禮派、獨立派、弟兄會。呢啲我同大家講過噶啦。咁呢啲係福音派，算好嘅啊。咁佢哋都主張應該咧係生命嘅合一。咁另外呢，坎帕爾多馬係北愛爾蘭長老會嘅牧師，到咗美洲主張教會合一。佢又講教會合一話，1809年呢喺華盛頓附近開一次會議，要回到聖經嘅教訓，才能真正嘅合一。大家留意啊，佢哋呢啲福音派都主張回到聖經嘅合一，唔係呢個世界合一啊。咁佢哋同心成立華盛頓基督徒聯合組織，佢哋無意另立教會，佢哋要搞咩呢？睇啦，坎帕爾提出合一，受到厲害嘅禁止，其他嘅團體呢仇視佢咁呢後嚟呢成立新約教會咁有長老呢，有執事呢，回到聖經裏邊，佢哋認為受浸係啱嘅，但係對唔住啊，佢哋認為呢受浸係禮儀嘅，唔好再提啦咁後嚟查考聖經呢，就知道呢個好重要嘅事咁坎帕爾同埋佢嘅妻子連同佢嘅父母同埋妹妹等呢，就喺水牛溪度受浸，因為聖經有，佢哋要做翻咁合一係要咁樣嘅，根據聖經裏邊嘅一點一滴嚟做呢，大家就合一呢個又引起宗派嘅呢敵視只有浸信會嘅贊同。當地嘅浸信會組織呢，就係教會嘅聯會，但係後來又分別歷代嘅教會都有。好啦，而家我哋過嚟第三同大家講生命嘅合一。開頭我哋講咗啦，請你記住，歷來好多人主張合一，一定亦要生命合一。如果你唔同生命嘅，冇法子合一。人為嘅唔合一生命合一係點樣啊？唔係製造嘅，唔係人為嘅，唔係混合嘅，係聖靈嘅合一。我哋要點樣啊？保守，保唔掂點樣啊？竭力保守。你記住咁樣呢，喺耶穌嘅祈禱裏邊都話，叫他們合而為一，唔係你去做嘅，係神自己做嘅完完全全嘅合而為一。喺約翰17章嘅23節，耶穌嘅祈禱叫父使到我哋完完全全嘅合而為一，絕對唔係我哋有啲合一，有啲唔合一。我哋嘅生命合一係呢個基本嘅，但係慢慢有好多嘅一路同，就頭先我睇以弗所嘅7個一都一樣嘅，完全嘅。大家留意唔係把社會嘅團體混合。如果連同不信派混埋一堆叫做合一呢？呢個叫做混合。呢個就係啟示錄17章嘅大巴比倫。而家有影啦，耶穌翻嚟7年災難，
喺地上7年災難有咩啊？有大混合，以天主教為首嘅大混合。當然呢，7年災難有好多信耶穌嘅唔同嘅混合，嗰啲呢有啲被殺啦，有啲呢被拉啦等等，喺7年災難啊，耶穌翻嚟之後嘅事。但係記住，現在呢有好多嘅跡象啊，就像呢個大巴比倫啊，所以而家全世界都搞呢個合一呢，就唔係真正聖經嘅合一，就係呢巴比倫合一嘅先兆。所以我哋嘅眼睛要擦亮啲咁多，你唔好一聽嘅人講合一，哎呀好啊，合一好啊好啊，聖經係叫我哋合一啊，混埋一堆。呢個呢就係神所禁止嘅，信和不信不能同負一軛，更加不能合一。仲有唔係統一，天主教係統一，要人唱一樣嘅詩歌，唱佢嘅詩歌，講一樣嘅道。嗱呢個呢就統一唔啱啊。嗱，仲有唔係合作。合作呢，有啲人話我呢個宗派同你個宗派合作咁啊，係做一件事。呢個合作呢唔一定生命相同，所以呢真正合一呢唔係合作。但係如果真正嘅合一呢，就會合作。大家唔好分黨，唔好分派啊！大家唔好爭名爭利，呢個呢又應該嘅。咁合一啊，就生命嘅合一呢，嗱睇住啊。生命係一，真信嘅有永生，有永生嘅就係一。如果你有異端嚟到嘅時候，一定要拒絕嗰啲異端，你唔能夠同埋啲異端，我講合一啊，大混合呢個就唔啱啦。咁我哋簡單又講咗個第3章，好啦，而家過嚟第4章啦。第4，我哋應該點樣做？上一個月我同大家講過宗派分咁多派，有啱嘅有唔啱嘅，我哋應該點樣做？點樣對待？咁呢個呢就係對待分派。今日同大家講合一，咁多嘅說法，咁嘅合一，咁嘅合一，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呢個係對合一嘅點樣做？上一個月嘅就係對分派嘅，我哋應該點樣睇？點樣做？今日我哋講嘅係乜嘢啊？我哋大家講合一嘅時候，我哋認識到乜嘢叫做真正合一？咁我哋點樣做？大家留意翻以弗所，以弗所書6章，頭3章係講我哋嘅地位。第4章到第6章係講我哋嘅實際嘅生活，實際嘅做法。大家留意下，每一個基督徒好好地讀以弗所。頭3章係講你同我在基督裏邊嘅地位咁幾咁高，講我哋乜嘢啊？因信得救，因信稱義，不在行為，記唔記得啊？你睇翻第2章，我哋讀到好熟㗎啦。第2章第6節到第8節，我哋啟認啊。第2章嘅第6節，他又叫我們與基督耶穌一同復活，一同坐在天上。第7節，一齊，你們得救，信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讀埋第9節，也不是出於乜嘢，免得有人自誇。呢個係我哋嘅地位，每一個基督徒都一樣，一信耶穌嘅就點樣啊？得救，你們得救是本乎咩啊？因也因着信，呢個信就信靠啊。
這並不是出於自己噃，你嘅信心都係神所俾嘅，不過你有個願意咧，你願意咧，神俾你有個信心，你就信啦，信靠啦。咁咧點樣啊？我哋點啊？睇第6節嗰度啊，他又叫我們與基督耶穌一同復活。大家話而家我仲未復活噶，我未死噶，係乜嘢復活啊？靈嘅復活，復活咗噶啦。點解啊？我有個新生命啊！我個靈舊時死噶嘛。第一節咪講，第2章嘅第1節，我哋嘅靈死噶嘛。而家我哋嘅靈活咗噶啦，因為信耶穌嘅緣故，耶穌嘅靈咧喺我哋裏邊，耶穌嘅復活生命俾過我哋有個新人啊嘛，一同復活。仲有喎，一同坐在天上。大家話我坐喺榮貴裏啫，坐喺天上噶啦，係咩？啊，我喺邊度國啊？哈，你真係唔知道。你復活之後坐喺天上噶啦，呢個係我哋嘅地位。神而家把我哋當我哋喺天上，我哋嘅靈啊，已經咧可以與主同埋一氣嘅。耶穌復活之後升咗天，坐喺邊度啊？啊，坐喺邊啊？父神嘅咩啊？右邊。咁你同我咧，而家復活咧，啊，身體未復活噃，未復活啊。咁我哋已經升咗天嘅咯，靈啊，啊，咁係點啊？我哋嘅地位喺天上嘅，坐天上嘅咯。弟兄姊妹，一個人坐喺天上，怕唔怕世界有賊佬偷你啲嘢先？啊？你話唔係啊？我琴晚都俾人爆夾噶。嗰個係物質嘅世界，但係你屬靈嘅東西喺天上有冇保障啊？有。我哋仲需唔需要顧慮到我哋呢個世界嘅生命幾時死啊？哎呀，點樣死法啊？哎呀，死得啊抵唔抵噶？死得自唔自在噶？唔好顧嗰啲好唔好？你坐喺天上嘅嘛，咪死咪死咯，你個身體咪死咯，丟佢啦，使火燒啦，我都唔緊要啦，我而家坐喺天上啊，燒啦燒啦咁，有乜所謂啊？係咪？早死又死，遲死又死，橫掂都死，係咪啊？不過咁，我哋希望耶穌翻嚟就唔使死咯，變化啦，係咪啊？咁但係耶穌未翻之前呢，如果今日人家叫話你信耶穌，我要你死噶咁啊，感謝神，我喺天上，你叫我死，我坐喺天上噶嘛，寶貝唔寶貝？第一招啊！呢個係個地位，有冇話邊一個基督徒熱心啲嘅就坐喺天上，冷淡啲嘅就坐喺榮貴裏？有冇噶？第一招啊，有冇噶？冇咧？點講啊？他又叫我們噃，有冇話分嗰啲熱心啲嘅啊？冷淡嘅冇分噶。我們與基督耶穌一同咩啊？復活又一同咩啊？坐在天上，要將那極豐富嘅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施嘅恩慈，顯明給後來嘅世代看。弟兄姊妹，呢個係我哋嘅榮耀，呢個係我哋嘅地位。我哋唔係講世界嘅地位，我咪寫過一本叫做《基督徒嘅地位》，係嘛？地位我哋要噶，不過唔係世界嘅地位。世界嘅名譽啊、地位啊，你做乜嘢嘅官啊、咩博士啊、乜嘢嘅都好啦，呢個係世界嘅。但係我哋咧係有主裏邊俾嘅地位，神所俾我哋嘅地位咁高超嘅，個個一樣嘅，呢個地位個個一樣嘅嘛。咁咧，第1章到第3章都係講我哋基督徒嘅地位。咁你翻去留意詳細再睇，嗱，睇翻第1章嗰度點講啊？第4節，嗱，第3節嗰度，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嘅父神，他在基督裏曾賜給我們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嗱，呢個唔係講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熱心啲，神俾多啲福，再熱心啲，多啲福喎。曾，咩叫做曾啊？俾咗噶啦噃，睇到未？睇到未啊？你睇就睇。曾，嗱，他在基督裏，神喺基督裏邊，藉住耶穌基督，曾賜給噶啦噃，俾咗噶啦噃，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俾咗我哋噶啦噃。哎喲，弟兄姊妹，神保守我哋啊，保護我哋啊，神賜福俾我哋啊，我哋而家仲喺度喊緊啊！哎呀，神啊，咁可憐啊！神啊，我就死啊！
神啊，我冇命啦！弟兄姊妹，俾咗福氣你噶啦，你坐喺天上噶啦，你唔好咁擔心好唔好啊？你係神嘅仔噶啦，大家都係神嘅仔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弟兄姊妹，啱啊！唔係話嗰個熱心啲係神嘅仔噶嘛，個個都係噶嘛。曾俾我哋天嗱睇第4節啊，就如神從創立世界以前，在基督裏揀選了我們，使我們在他面前成為聖潔無有瑕疵嘅噃。大家話我仲有瑕疵啊！而家我仲嬲緊人啊！我有好多嘅咧唔合神嘅心意嘅事啊！但係神喺地位裏邊啊，就已經揀選我哋，叫我哋無瑕疵嘅。耶穌個寶洗淨咗噶啦，啱唔啱啊？你細佬哥到大到你信耶穌嗰日，你一信耶穌洗淨晒嗰啲罪惡噶啦，無瑕無疵過去噶啦，俾咗噶啦。不過咁信咗耶穌之後咧，你繼續犯罪咧，又有瑕疵咧，呢個就係實際嘅生活。所以第1章到第3章咧，係講你過去嘅地位，而家嘅地位。好啦，第4章係咩啊？而家我哋點樣生活？神既然俾咁大恩典我哋點樣活出基督嘅樣式？咁我哋睇翻第4章。第4章，我為主被囚的，勸你們，既然蒙召，咩嘢叫做蒙召？第1章到第3章，神呼召你得救，有一個高嘅地位。既然蒙召，你明白咗第1到第3章咁大嘅福氣，坐喺天上。弟兄姊妹，你坐喺天上嘅時候，怕唔怕嗰支槍砰一聲啊？唔怕噶嘛，坐喺天上發笑咯。下邊嗰個又話：嗱，你喺天上，我而家指支槍，你睇住嚟，砰咁啊！我喺上高咩？砰唔死係咪啊？呢個身體橫掂都係臭皮囊噶啦，係咪啊？咁大嘅福氣咧，喺天上俾咗我哋。既然蒙召，咁啊點樣啊？行事為人，睇到未？就當與蒙召嘅人相稱。從第4章之後係講你同我嘅行事為人。第1章到第3章係講我哋嘅地位咁高超。弟兄姊妹，你如果見到神所俾你嘅地位咁高超嘅時候，你活在地上仲有幾十年，咁你行事為人應唔應該好啲啊？應唔應該？弟兄姊妹，應該相稱。咩叫相稱啊？呢，弟兄姊妹，咩叫做嗰個鄧稱？咩？大家有冇聽過鄧稱啊？嗱，嗰把稱啊，咁如果神俾嘅恩典我好多好重，咁我行事為人呢就啲咁多好輕。咁你話哎呀，神俾我咁大嘅恩典，我應該多做啲神嘅工作啦，使到我鄧稱啦咁。大家有冇留意啦？咩叫鄧稱啊？你買嘢就知道啦。咁嘅點解？啱唔啱噶？嗱，我哋輕，神嘅恩典咁重，咁你話冇錯。每一個基督徒咧都唔可能真係平衡嘅。神俾我咁多恩典，我做翻咁多嘢俾佢哋，冇邊個。不過呢，你唔好咁差，好唔好？咁好唔好？咁好唔好？雖然我哋唔會做到咁多，咁呢，有啲弟兄姊妹就咁嘅，有啲係咁嘅，有啲係咁嘅，有啲咧好啲咧點啊？但係冇一個好到會平咗。哎呀，神你俾我咁多恩典，我做晒啦。我都唔錯噶，得唔得啊？弟兄姊妹，冇啊，冇邊一個最多係咁。不過咁咧，你唔好咁離譜啊，要鄧稱啲啊，相稱，睇到未？行事為人就當與蒙召嘅恩係乜嘢啊？第1章到第3章，要與第1章到第3章嘅恩相咩啊？相稱，鄧稱。好啦，咁第4章以後呢，就講我哋行事為人啦。頭先我哋讀第2、第3節啊，就係點樣啊？先同你講合一，就係要點樣啊？咁我哋知道啦。嗱，神再提一提，我哋嘅合一係咁嘅合一啊。咁我哋咧唔好破壞合一，又要保守合一。呢個係我哋行事為人咯，要鄧稱咯。
信耶穌，合一，在身體裏邊，但係我就係好憎佢，我就要鬧佢。弟兄姊妹，得唔得稱先？唔得稱。合一，但係你破壞咗合一。哎呀，神啊，求你赦免我啦，保守合一啊！唔得啊，我保唔住啊，竭力靠着聖靈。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咁我哋應該點樣咧？要相稱啊！咁你嘅相稱嗰兩個字咧，就係相等啊，值得、相配，係咁解啊，應該係咁解嘅。咁啊，點樣能夠達到相稱嘅地步咧？多啦，弟兄姊妹，你信耶穌咁耐，點樣能夠達到你相稱嘅地步啊？哎呀，襟得計啦，係咪啊？咁而家都提咗幾件，嗱，我簡單提大家提啊。睇翻第二節啦，凡事謙虛溫柔。好啦，乜嘢叫做謙虛？弟兄姊妹，一味自己叻，係咪謙虛先？啊，我叻過你，我好過你。弟兄姊妹，耶穌話虛心嘅人就點樣啊？有福了。嗱，睇住噃，唔係一件事謙虛噃，凡事謙虛。咩叫做凡事啊？每一件事個，每一件，無論大嘅小嘅，都要謙虛啊！仲有噃，溫柔啊！乜嘢叫做溫柔啊？弟兄姊妹，你講我一句，我哋指翻你10句，係咪溫柔先？嗯，和氣啲得唔得？得唔得？弟兄姊妹，唔相稱，同咩嘢唔相稱啊？同你所得嘅地位唔相稱。你坐喺天上噶嘛？乜你咁噶？你同嗰個弟兄姊妹嘈交，大家都係合一噶嘛？為乜如果你破壞？你同一個唔信耶穌嘅嘈交，啱唔啱先？弟兄姊妹，你話佢冇道理喎，冇道理，你謙虛啲啦，同佢慢慢講道理得唔得？你坐喺天上噶嘛？佢坐喺地上噶嘛？咁你天上嗰個喺度，啱唔啱先？弟兄姊妹，應該凡事，咩叫凡事？亞里士多德咧，佢認為佢話溫柔呢就係點樣啊？佢話應該生氣就生氣，應該溫柔就溫柔。咁呢個亞里士多德講嘅啫，係咪啊？原來喺聖經裏邊俾我哋見到啊，凡事謙虛溫柔。當然啦，如果佢做啲唔啱真理嘅事呢，咁我哋不能夠服從，係咪啊？如果叫你唔信耶穌噶，你話我溫柔啊，係好，我又唔信啦，咁得唔得啊？弟兄姊妹，咁唔得，唔背負真理嘅，至多係你蝕底啲咁多，或者咧佢啊攞着數啲咁多，你個荷包咧少咗啲，佢啊多咗啲，嗰啲咧你同佢爭咧都冇乜大用，係咪啊？講下道理啦，喂，你咁攞咗我唔啱咁，咁佢係盲邦邦嘅咧，咁你仲要凡事謙虛溫柔啊？弟兄姊妹，我真係難做得到啦咁啊！但係耶穌話有福喎，你記唔記得啊？虛心嘅人有福喎吓。好啦，謙虛溫柔，我同大家講，你有冇？唔知大家有冇好耐同大家講過啦？海綿啊，大家有冇揸過海綿啊？海綿係腍嘅硬噶，腍。揸住佢，人家壓你咧，你凹咗；人家走咗咧，你就彈翻。嗱，弟兄姊妹，請你記住喎，我哋做個海綿好唔好啊？俾人壓咪壓咯，壓嚟壓去我都係彈翻。嗱，壓咗，我係彈翻。點解彈翻啊？我喺主裏邊，我哋嘅真理上啊，我哋不能夠變嘅。真理不你壓咪壓咯，壓啦壓啦壓啦，而家痛一啲咁啦，聽日咧又彈翻。求主幫助我哋，大家做海綿好唔好啊？呢個好個教訓話嗱，凡事謙虛溫柔，溫柔係點溫柔啊？溫柔到海綿咁溫柔咯。佢唔同你嘈噶噃，你唔好話你搣我有眼針吉翻你咁，冇噶噃。有冇啊？弟兄姊妹咧嗱，阿仔你一放手咧點啊？咁佢彈翻咯。嗱，呢個好教訓啊！啊，我大家做海綿好唔好啊？大家做海綿啊！你壓我咧，
壓啦，你壓完咧，但係我對真理我唔會屈服噶喎，我就照彈翻咯，係啦。信耶穌唔信啊？你咪壓咯，壓完我信，又彈翻啦，係嘛？求主幫助我哋啊！好啦，然後咧下邊咧忍耐、寬容，弟兄姊妹，溫柔謙虛係主動嘅，忍耐寬容係被動噶噃。溫柔點樣啊？我溫柔啲，我都謙虛啲。忍耐咧，你壓到嚟嘅時候，我係忍啲，係咪被動噶？係被動嘅，我忍耐又要寬容喎。弟兄姊妹，咩叫寬容啊？咩叫寬容啊？個面闊啲，寬容容貌嘛。有啲人話我生嚟個面係咁窄噶嘛，咁你笑一笑就得咯，一笑啊，寬唔寬啊？寬容，寬容係咁解噶，你個面要寬啲。你話我都嬲到佢死都仲寬咁，你嬲一件事啊？你話神啊赦免我啦，又求主你憐憫佢啦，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仲要寬容喎，唉，得啦，我信耶穌係梗信嘅，不過呢咁寬容啊，弟兄姊妹，一個做海綿啊吓，一個做寬容，好唔好啊？又忍耐啊，忍耐寬容啊，呢個基督徒應該要有咁噶，用愛心喎，嚟睇，要用愛心互相寬容喎。愛心呢個愛係咩愛啊？阿加帕歐嘅愛，阿加皮嘅愛，最高超嘅愛，神愛世人嘅愛。弟兄姊妹，神愛世人，世人好唔好啊？唔好，神愛唔愛啊？愛。咁你咧？你見到嗰個人唔好，你要唔要愛佢啊？愛仇敵都要愛噶嘛，何況弟兄姊妹？呢個大家留意啊。又咧，用和平彼此聯絡，見到未？第三節啊，用和平彼此聯絡。你有咗上高四樣嘅美德，就能夠用和平聯絡。四樣乜嘢啊？謙虛、溫柔、忍耐、寬容。有咗呢四樣咧，咁你就可以談得到彼此和平嘅聯絡。如果冇呢四樣得唔得啊？弟兄姊妹，一見啲人嘅面就突呢隻眼。弟兄姊妹，可唔可以？唉，我同你和平聯絡。邊個同你和平得噶？但係你寬容呢？你忍耐呢？人家激你激唔脹呢？啊，激來激去你都激唔脹嘅時候呢，你又和平啊？唉，大家唔好霎氣，咁咧容易啲係咪啊？尤其是弟兄姊妹，大家都係有生命嘅呢，更加容易呢和。